喺未睇呢部戲之前咧，我哋會唱《天命最高》嘅。咁啊揾個係啦，揾個最 hit 嘅歌手出嚟，最高嘅天命，洪天明。唱啦，《天命最高》。誰求誰？春秋都只懂天地號令，天命，誰能扭轉運程？阿趙培，你媽媽你見到你媽媽喺邊啊？你媽媽？你媽媽？冇嘅。係啊，你又全都穿過嚟喎。係啊，話出嚟啦。好耐冇見。哦，喂，不如你落嚟。別高興，別以為叫始終，萬歲千歲都會依你意願來營造。下一世，我哋俾啲掌聲好唔好啊？別要躲，天命最高。